一直都講香港電視圈有所謂嘅山頭文化，估唔到原來真實情況比想象中更加誇張。最近資深綠葉演員郭峰同埋吳婉儀就喺網絡節目藝進同學會裏邊爆料，即使電視台內部風氣嘅變質，藝人如果想攞到好嘅劇拍，就要識做，例如買手袋送俾高層。呢番言論一出，即刻引發咗網民熱議。有人紛紛感慨，難怪電視劇嘅素質越嚟越差啦，原來重點唔係演技，而係送禮。郭峰喺節目上邊直言，香港電視業以前響當當，但之後已經變成靠手袋上位。佢爆料話，上面嗰層嘟嘟嘟嘟，內容被消音，山頭文化手袋啊。言下之意，藝人要識做，否則冇運行。吳婉儀亦都附和，指當年大台初期，人人專心工作，拍戲係一門手藝，但之後風氣已經完全變晒。除咗送手袋呢條潛規則之外，吳婉儀仲爆出咗另外一個荒謬嘅現象，後生一輩已經唔興準時返工。佢回憶話，自己當年返大台，如果遲1分鐘都會俾人鬧到爆，但係而家開廠嘅時候，嗌到聲都沙都唔齊人，劇組變得懶散，效率亦都大不如前。郭峰聽完之後仲冷笑咗句，大部分舊嘅一派都有壞習慣，太準時早過頭，明顯係講緊當年嚴謹嘅工作態度，但對於而家電視台嘅情況嚟睇，反而變成一不合時宜。從送手袋到遲到文化，郭峰同吳婉儀一番對話，反映出香港電視業可能日漸衰落其中一個核心問題，重視關係多過實力。當然呢啲話唔止一個藝人喺度講啊。TVB 最近公布咗舊年嘅業績，話舊年嘅下半年終於唔使蝕錢，仲賺咗5300萬。日前近100位嘅藝人返到公司開員工大會，原本氣氛都相當之正能量嘅，直到綠葉王魯振順開口，畫風忽然間轉變。魯振順一開聲就係10分鐘連環控訴模式。佢直言近年 TVB 經常 cut show， 導致到藝人收入大減。我都明白公司有困難，但我都要交租同埋正常生活，全職洗碗隨時仲多過我份量。佢話自己曾經被 hold 住檔期拍劇，結果發現角色俾人刪走，白白等足一場，冇公開又冇收入。對於公司近年安排後生嘅演員扮老人家，佢都睇唔過眼。好話唔好聽，走下又一個，真係唔珍惜就冇噶啦。點解要後生扮老人啊？直接揾老人演員做唔得咩？面對資深藝人魯振順嘅情緒激動嘅發言，許圖全程專心聆聽，未有打斷。而席間除咗主席之外，亦都有執行董事珍姐、助理總經理樂小姐。至於曾總經理智慧就未有現身現場。雖然心裏邊有怨氣，但67歲嘅魯振順仍然堅持留守 TVB。採訪裏邊，魯振順情緒激動，直言一直壓抑嘅心聲終於不吐不快。佢講到被 cut show， 公司冷待旗下嘅藝人，轉向重用外援，更加火遮眼。係你簽我哋返嚟，又唔俾嘢我哋做，一味揾外援，唔好好善用自己人，唔夠嘢俾我哋做，仲要我哋還 show。邊個諗埋晒呢啲咁嘅屎橋出嚟㗎？面對親生仔同埋契仔之間嘅待遇差異，魯振順更加語帶不滿。唔好成日分親唔親生仔，總之幫呢度效力就係自己人啦。我講真心話，唔理有啲人聽咗會唔會嬲，反正佢係唔係都嬲㗎啦。不過曾志偉喺活動上邊回應得相當冷淡，大家覺得需要離開就離開，冇一個藝人可以做到老，意思就係有理冇理都一樣，令到唔少人聽到都覺得心寒。似乎對曾志偉嘅冷言冷語極度不滿，魯振順之後再接受網上頻道訪問，二度開火。佢直指公司節流方式錯誤，真正要慳嘅地方冇慳，喺幕後紙上談兵嗰班人工年薪幾百萬先至要減，不如你哋落嚟一線睇下啦，親身感受下現場嘅氣氛，製作點樣進行，唔好成日坐喺度淨係識講。魯振順又話，而家管理層唔鼓勵演員主動創作角色，只求按部就班，咁樣只會固步自封。你裁一個人救到幾十個人，但有啲人坐喺度根本就浪費資源。佢更加指出，真正保住 TVB 風格嘅係合拍劇，
因為仍然有少少個香港味。反而黃金時間段嘅8、9點鐘，一直都係嗰幾個熟面孔。有啲人喺化妝間講自己幾辛苦，但其實背後山頭文化嚴重，唔係自己人就冇機會拍劇。佢感嘆，好多人話公司唔夠人，其實好多人都坐喺度冇戲拍。點解？因為唔係佢哋山頭嘅人咯。對於資源分配極不平均，魯振順語氣一度激昂。一邊有人爆鬚做到死，一邊有人冷待冇戲拍，甚至要倒貼合約期，咁樣點會得㗎？講到角色分配問題，佢直言已經聽到厭，唔好再同我講角色唔啱啦。我入行咁多年，咁樣話我唔啱，咁應該叫佢哋返屋企休息啦。問題唔係啱唔啱，而係你肯唔肯俾機會我。最後，魯振順語出驚人，高層唔檢討，而家蝕錢都係抵死。佢堅持自己仍然有價值，只係公司唔識珍惜。我哋向來謹言慎行，我係埋頭苦幹嘅人，但係連我都忍唔住開聲。公司真係要反省，上面嗰啲高薪閒人裁咗佢啦，裁一個夠10個啊！魯振順啱啱吐槽完，緊接住好耐冇公開露面嘅江華都出嚟狠批 TVB。佢話 TVB 最失敗嘅就係山頭文化。亞視出道嘅江華當年可以話威到盡頭，訓練班未畢業就做男主角，第一套劇《少林英雄》就同尹天照做對手戲，之後憑住電影《但願人長久》攞埋金像獎最佳新演員，前途一片光明。再之後就俾 TVB 高薪挖角，佢諗都冇諗就選擇過檔。原本諗住可以大展拳腳，點知入到去先發現大台嘅水深到呢。日前江華受訪嘅時候就話，加入 TVB 之後，最初話俾佢做笑傲江湖嘅令狐沖，點知最後變成咗唐三藏。雖然個個讚佢呢個唐三藏好有仙氣，好難超越，但佢反而唔係好中意，覺得唐三藏邊有戲做嘅啫，木木獨獨咁嘅樣。不過世事就係咁，越唔想做嗰個，偏偏變成經典。對於 TVB， 江華就直指最失敗嘅就係山頭文化。我又唔中意你，你又唔妥我，你有你之奇，我有我之奇，都唔係同心去做一樣嘢嘅。所以佢亦都毫不客氣咁講 TVB 唔係好愛才。雖然江華喺 TVB 演過唐三藏、連晉、李大蝦、項羽等等經典又深入民心嘅角色，但實際上擔正做男主角嘅機會都係得過1、2次，包括九五至尊同埋苗翠花。其中九五至尊嘅爆紅，亦係公司完全估唔到嘅意外收穫。至於《西遊記》同埋《尋秦記》，佢話只係做老二嘅大配角，主角一個係馬騮精，一個古天樂。受訪中，江華又表示拍《西遊記》最辛苦嘅係見到大家可以搞搞震，但佢要做唐三藏，由於角色太過正經，唔可以同大家一齊玩。面對住張衛健爆肚，佢亦都只能夠講句阿彌陀佛。有人話江華喺 TVB 發展唔順利，係因為佢唔識埋堆。不過佢就否認，話好多人唔埋堆都有機會。佢自問唔埋堆，唔拍馬屁，能夠有咁嘅成績，已經覺得好自豪。佢仲記得當年九五至尊爆紅，同吳美恒一齊出席頒獎典禮嘅時候，吳美恒都忍唔住讚佢：師傅，你咁樣都能夠做到咁樣，好嘢。講到拍《西遊記》，有傳江華化妝仲耐過張衛健黐毛。佢就話大家俾面，其實佢化妝係自己化，而且亞視資源冇咁好，佢就學識咗乜嘢都係自己搞掂。由於《尋秦記》嘅連晉同埋盧靄都好多人中意，甚至俾網民捧佢做影視界嘅王者。江華就話好多謝大家支持，佢仲話個仔都有將網上嘅信息話俾佢知。而九五至尊嘅雍正穿越到現代，江華演得入型入格。佢話好多謝已故嘅監製蕭顯輝俾咗佢好大嘅創作空間，先至有咁經典嘅李大蝦。佢話連李大蝦坐喺度嘅姿態、行路嘅方式都係自己設計嘅。同江華狠批 TVB 山頭文化唔愛惜人才一樣嘅係，2018年嘅萬千星輝頒獎典禮上邊，汪阿姐都曾經公開表示，山頭文化少啲啲，一定可以發掘同埋挽留多啲人才。雖然冇嘢係完美，而近年 TVB 亦都變化好大，不過而家嘅劇集素質點樣，收視點樣，又真係有目共睹。如果當年好似拍《Laughing 哥》咁樣，拍一套連晉盧靄外傳，應該都會好睇過而家某啲所謂嘅重頭劇。幾位資深嘅演員不約而同開火，講穿咗呢個殿堂級電視台多年嚟積壓已久嘅問題，
就係人情先行，關係掛帥，真正有實力有貢獻嘅反而成日坐冷板凳。TVB 拍咗咁多年劇，劇本可能係新嘅，但老問題就從來都冇改。觀眾睇得出藝人頂得住，但高層仲係坐喺冷氣房，自我感覺良好。如果再唔反思，唔單止留唔住老戲骨，連觀眾都會走晒。講到尾，山頭文化唔止害咗個江華，激嬲咗個魯振順，最終可能係搞到成個香港電視圈都一齊陪葬。你話 TVB 仲想翻身？唔係唔得，先問自己肯唔肯放低個支旗，認真拍好一套戲先啦。